大家好，我係八姨婆。喂，世界盃2026年又開鑼啦！喂，老實講，好似今屆氣氛唔係好熱烈啫喎，同啲朋友講。不過呢，我又覺得咁都未去到嗰啲後階段嗰啲比賽，咁去到總決賽啊，嗰啲巴西啊，嗱巴西琴晚都有氣氛啦，巴西對摩洛哥間酒樓。就係尖沙咀蓮香樓直播賽事，韓國都好似有啲氣氛啊，不過係我見到韓國嗰邊嗰啲人好撐翻自己咯，咁樣，所以又未咁快嘅，去到後啲啦，咁樣，阿根廷啊、葡萄牙英國啊、德國啊出嚟呢就有氣氛噶啦，咁樣，不過啲時間係好棘嘅。北美啊嘛，北美時間我哋點睇啫？你話歐洲波都易啲啊？喂，你而家朝頭早喎，邊個唔使返工啊，大佬？即係6點7點睇又睇唔切，又唔使瞓覺咩？前一晚我冇理由睇完波咁樣成個人咁亢奮，又走去返工啊，幾咁唔開心呢？冇啊！呢屆啲時間賴嘢咯，我覺得主要即係你話如果夜晚10點8點開鑼，喂！食完飯，懟啲薯片、杯麵、雪糕咁樣，我又覺得會好有氣氛啊！所以呢屆啊冇得傾啦，嗰啲酒吧、餐廳啊咁樣呢，就冇得講啊，因為時間問題啊嘛，始終係啦。咁啊嗱，開咗鑼噶啦，大家有冇睇開幕禮啊？哇！阿Lisa 咁啊，有睇啊，跳得幾好啊！即係好似話係首個韓國女團啊，真係犀利啊！咁樣而呢，香港亦都好多嘅球迷呢係睇波㗎。嗱，當中邊間酒樓就係百年老字號茶樓蓮香樓。喂，老實講呢，我又想去睇喎呢度，竟然呢，喂融合喎中西合璧，飲住茶睇波啊幾有新鮮感。因為之前諗下睇波一定係去酒吧咁樣啦，嗱打邊爐都會啊，花園酒家嗰度呢都有得做嘅。但係你話喂飲個茶食件燒賣食個包咁樣，又別有一番風味喎。嗱，老實講啊，八姨婆咧，連蓮香樓啊我都未去啊，唔知有冇觀眾朋友係去過蓮香樓嘅咧？食飯好唔好食嘅咧？嗱，佢之前有間新開噶嘛，好似唔知24小時定凌晨3點咁樣。咁我估係嗰間咯，唔知係咪嗰間，應該係嗰間噶啦。咁啊嗱，咁啊識做啦，傳統嘅酒樓趁住世界盃熱潮，喺店鋪裏邊就播呢個世界盃嘅賽事，吸引球迷咧一邊飲茶一邊睇波㗎。喂，咁咧今朝6點，大家起咗身未？八姨婆起咗身啦，咁啊食下早餐，睇下新聞咁樣啦。準備錄音之際咧，就都睇到啦。蓮香樓啊，嗰個尖沙咀分店咧，哇，要20張台喎。咁啊18張台有食客㗎噃。茶樓中間咧就掛住部電視，咁啊都大喎，見到部電視啦。睇波最緊要咩咧？就係個電視要夠大，咁啊夠清，咁就一定咧係會 OK 嘅。即係你蒙咧，你睇唔到啲球員細咁樣，唔係好得。其實最好咧就整到嗰啲投射咁好大個 mon 嗰啲咧，超大嗰啲又好，即係商場嗰啲咪好咯。不過我見到商場又冇食肆咁有氣氛喎。我見到屯門市中心啊、奧海城好似話播足咁多場喎，有冇落去？你哋有冇落去屋企樓下嗰啲睇下咁樣咧？係啦，咁啊20張台18張有食客，咁啊都有睇波。咁咧然之後咧，嗰啲市民都話：喂，好有氣氛喎，飲下茶咁樣，唔係話都幾開心喎。即係你搞到八姨婆都心喐喐啊！不如咁咯，我咧就睇下揾日去飲茶，然之後影俾大家睇下有咩食啊，蓮香樓咁樣啦，好唔好啊？係啊，我都即係都想去試試咁樣，都唔錯唔錯。去跟住順便睇下個氣氛好唔好咧，同大家直擊一下啊嘛。講到話，喂個市況麻麻地喎，但係有間咁嘅酒樓做啲咁樣嘅中西合璧，一度飲茶一度睇波，咁有新鮮感嘅嘢啊！八姨婆幫大家睇睇啊，咁啊我話翻俾你哋聽，咁你哋又可以喂係咪好氣氛啊？咁樣好氣氛嘅咪朝頭早出去飲個茶咯，係嘛？成班咁樣係啦，咁然之後呢，嗱呢一個琴晚巴西大戰摩洛哥，嗱摩洛哥呢就係上屆嘅第4名，咁啊勁啦，強隊嚟噶噃。
嗱，估計同巴西咧就勢均力敵噶噃咁樣。咁然之後咧另外一位市民就話自己係意大利球迷，冇啦，意大利今年係啊無緣今屆啊。咁跟住咧就好多人喺度講啦。就話點解啲氣氛麻麻地嘅咧？跟住啲市民都覺㗎，其實我自己覺得就係未有強隊對壘咯，同埋個時間問題咯。其實唔係嘅，有啲人好中意足球嗰啲咧，我有啲朋友好中意睇波咧，佢真係捱夜，就算第二朝翻9點，佢都可以5點6點起身睇波。但係問題係未夠吸引啊嘛，係啦。咁如果之後夠吸引咧，大家都會翻工之前睇場波先咯喎，始終如果有強隊開始參戰呢，其實就會凌晨起身都會支持嘅咁樣。咁咧我見到網上咧就話都幾熱鬧啊，但係望到嘅全部都係男士嚟嘅喎。咁啊果然男士啊真係好鬼中意睇波嘅。不過唔緊要啦，我都去睇睇，我都感受下個氣氛，再同你哋講正唔正。咁其實係前幾日嘅啫噃。呢個百年老字號蓮香樓咧就喺社交平台度宣布，有2間啦，留意啊各位觀眾，你哋有興趣嘅記住八姨婆講噶啦，就係中環同埋尖沙咀有個大型嘅屏幕 LED 直播世界盃賽事。佢哋個 marketing 咧，阿黃生就話啦，轉播世界盃咧只係為顧客提供多一個選擇，唔會特別推出啲收費嘅套餐㗎。咁原來大家各位男士有興趣嘅，茶錢咧就一樣嘅啫，茶客同平時一樣嘅啫，18蚊就茶位費，再嚟一籠點心就可以享受世界盃氣氛。呢個唔錯喎，你知即係睇世界盃咧，如果你有時去酒吧睇啊，或者點樣呢個消費都喺翻度啊嘛，你而家唔使喎，18蚊叫籠點心。我記得蓮香樓點心唔係特別平嘅，我有上去 𥄫 過下，但係你話我當你100蚊啦，係咪咁食1-2籠點心，好似都唔係平咁咯，當2籠啦，好冇咁樣。但係你唔好食灌湯餃，灌湯餃呢啲一定貴啊嘛。咁唔緊要啊，朝頭早食個包，食個叉燒包，食碟腸粉，要個中飯咁夠啦。睇住個波係嘛咁樣，咁100零蚊感受下世界盃嘅氣氛又唔錯喎。咁樣行出去當神運啫嘛，出尖沙咀咁樣。呢個有得諗，我覺得佢之後會爆場，大家覺得係咪咧？我覺得我八姨婆就覺得會爆嘅，有創意啊！唔使淨係打邊爐，唔使淨係同埋你個時間性問題啊嘛！你睇波朝頭早睇啦，係咪已經個時間係西嘅時間？你明唔明啊？係差嘅時間嚟㗎啦，對於香港人嚟講，唔使翻工咩咁樣？但係啦，咁你冇理由朝頭早睇波又要去飲酒、食薯條、跟住食炸雞翼。唔 make sense 啊嘛！你飲茶又唔同喎，你茶記又唔得啦，你食早餐咁你阻住人，因為茶記喺度食個出前一丁又唔夠爽。睇波要慢慢睇2個幾3個鐘，係咪？前後咁又打和踢埋12碼，咁你都要慢慢1盅2件慢慢嘆。呢個 idea 呢個 marketing 抵讚，難得地香港有啲咁有創意嘅 marketing， 我真係去試試我試完就再影俾大家睇，好嗎？就咁話。係啊，咁我哋咧今日八姨婆咧講呢一個咧尖沙咀蓮香樓同埋中環都有噶，對面海嗰啲咧就去中環啦。咁如果係住九龍或者新界嘅，咁咪去尖沙咀咯，咁樣過海。你睇你唔會過海啦，你過海咁咪貴係咪？跟住唔係喎，你60幾歲以上你有2蚊，咁你去有2蚊嘅咧。你就可以去邊間都得，去過海都得，係啦咁樣咯。唔係啊，都唔係啊。而家你如果過咗10蚊嘅車錢呢，佢又唔係2蚊噶嘛。所以大家我諗翻啦，唔好過海。大家呢，九龍去九龍咁樣，港島去中環，九龍同埋新界就去尖沙咀，咁最抵睇啦。100零蚊2蚊車錢，然之後睇埋場波，飲下茶嘆個大包雞球大包。就咁決定。好，我哋今日講呢個呢，尖沙咀中環蓮香樓直播世界盃幾有氣氛，又價錢又抵嘅一個分析呢，就去到呢度啦。有興趣嘅去試試，我試完再話俾大家聽如果中意我呢條片嘅 like、comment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， 呢啲嘅留言我全部都會睇嘅。咁如果想收到最新嘅資訊啦，好似咁樣，知道邊度有波睇喎，又平又抵喎，記住訂閱八姨婆嘅頻道，我會為你哋繼續緊貼社會上最新嘅
消息同埋熱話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記住訂閱啦，拜拜。